Hello，大家見到後邊個畫面係咪好熟悉？可能係琴日仲喺度逼緊呢個係過關啊，等咗1個鐘頭或者2個鐘頭喺深圳灣都等唔到的士。咁我哋今日見到好多嘅網評同埋新聞都介紹呢，即係我哋叫吐槽嚇，好多香港朋友上去又係咁擠迫，落嚟又係要等咁耐時間返香港。咁我特別係啲港車北上嘅朋友係早半日就要開車。又要早半日係呢個翻嚟香港，咁形成咗2日假期嚟講咧，可能得1日咁奔波勞碌嚇，點算好咧咁樣嚇？咁就產生一啲我哋叫做有啲需要啦。呢個大趨勢裏邊咧，我哋陳國基司長咧就好明確，就係香港咧其實亦都好面對現實，香港人嘅生活模式已經係出現咗改變，用腳去投票咁就響呢個國內追求佢哋高性價比嘅我哋叫生活嘅享受啦、消費啦，同埋呢個係出行嘅。咁我哋睇翻響呢個咁嘅大環境之下，其實係我亦都睇到係一個叫做未來嘅大趨勢嚇。點解咁睇呢？咁響呢個係通關之後呢，咁就有好多朋友同我查詢關於一啲叫樓盤嘅名同埋抵唔抵因為喺市場上坊間上面好多啲20-30萬咁樣，咁我亦都拍咗啲視頻關於啲20-30萬嗰啲公寓或者係喺啲偏遠3-4線地方，經常係好多嗰啲睇樓團去嘅地方咁我亦都同佢分析雖然嗰度係價錢平，你係可能會係佢響關口有 short 土或者乜嘢，但係得你自己會用我哋睇翻嚟講呢，如果嗰個地區嘅物業有增值有上升空間，一定係同佢當地人有個接軌嘅。咁點解佢嘅價錢由100萬而家跌到去呢個係30-40萬？係咩原因呢？係都賣唔去，都要揾你香港人去，咁唔係代表係值嘅。因為點解呢？我哋喺香港都見到好多啲湯鋪湯場400萬買入，200萬接嘅時候諗住好即係性價比好高，誰知去到最尾就20萬。呢個就係出現咗嗰個物業嘅價值係個人嘅流向。我哋見到人響呢個係由香港流去國內係一個叫大趨勢。如果人流出嘅地方，佢嘅物業價值就會係向下走；人流入嘅地方係因為增多足少係土地資源關係，所以令至到所有嘅地價都會向上升。咁我哋就去國內見到呢個用香港人用腳去投票就好簡單，要投資嘅方向就係人流入嘅地方。人集中嘅地方，唔單止我哋香港人，係同埋國內人都會流入嘅地方。如果國內人流入嘅地方喺邊度呢？一定係啲核心嘅1線城市，因為點解呢？係嚟到呢個核心1線城市，佢哋係好後生，一畢業就落到嚟呢度呢，係目標係改變佢自己人生，拼2-3年。如果留一低喺度呢，就有一個叫做好燦爛嘅陽光，再考慮去結婚生仔，其他嘢下一代嘅嘢。所以嚟講，佢哋一定係非常之拼搏嘅。咁係集中就向南方叫廣州同埋深圳。咁外圍就係有啲我哋東莞惠州佛山咁呢啲就係佢哋流入嚟，最緊要係揾到食嘅地方咁我哋響呢個係隨住呢個係通關開放咗之後呢，其實我哋睇翻我哋嘅人潮呢係每都係破咗頂嘅。自從係呢個係端午節呢，嗰幾日假期裏邊出入香港有278萬人口，咁包括嚟講就係呢個係全國落嚟嘅旅遊㗎啦。咁另外一半以上就我哋係香港人嘅流出啦。咁所以嚟講，我哋見到就係每逢長假期嘅時候呢，咁好多朋友都會 plan 咗佢哋嘅行程咁特別係一啲我哋叫做係港車北上嘅朋友，就會預早係半日時間去出車，因為響避開呢個高峰期。呢個情況呢，同我響深圳識到個朋友，香港人嚟嘅，咁佢響呢個咁嘅國內有小朋友啦，同埋屋企啦，咁平時嚟講就係香港旺角翻工，咁夜晚就會翻去深圳嘅。咁佢好體驗同埋我分享到國內佢哋嗰種生活模式，就係每逢一到假期嘅時候呢，因為高速公路免費，而大部分頭先我所講呢係人口，佢哋啲後生仔人口呢係
響全中國各地係流入呢個城市，佢哋只有個空檔時間，一係出去旅行，一係就翻鄉下。咁所以一去到中國啲叫長假期咧，3日4日嘅長假期咧，咁響12點鐘高速公路免費前刻咧，就個個就係蜂擁去啲上高速公路，因為免費啊嘛。咁而家佢練精咗啦，唔係12點鐘啦，係響前半日咧都已經係離開呢個係深圳同埋廣州，因為佢哋有個經驗就係一去到高峰期咁大人流量，有成幾千萬人流出廣東省嘅話咧，咁佢哋面臨咗就非常之擠迫嚇，咁佢哋往往響由呢個係深圳嘅市中心，可能福田區去到呢個我哋叫離開廣東省咧，要用係12個鐘頭都離唔開嘅，響韶關會塞晒車嘅。咁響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寄語一啲香港朋友，如果你自駕出行嘅話咧，咁真係要我哋叫做係行預早啲時間，預鬆動啲嚇。咁響我自己嘅旅遊習慣或者我自己出行嚟講咧，係避開晒呢啲嘢。點避開咧？就係如果我係長途自駕遊嘅話咧，我會響呢個係假期嘅之後嘅1日或者2日。譬如好似係黃金週係10月1號，我會揀係8號先會係出，所有人都完晒假期我先出，我會享受到一啲我哋叫做係避開咗個人流啦，無論係服務區啊或者住酒店啊、飲食啊各方面，我都會攞到最高性價比同埋最好嘅酒店嚇。咁我喺景區裏邊亦都唔會人山人海浪費咗我嘅時間。咁喺呢個過程中嚟講咧，咁我要係唔係話嗰日先去出香港啊？其實我哋已經係好多朋友其實發覺咧，佢哋有一半時間嗱，好似係一至日嘅話咧，其實我哋一般嘅香港朋友大部分咧，其實星期6日因為空檔咧，就其實好方便就上咗深圳嘅。咁亦都好多我哋叫做係長者嚟講咧，其實響係星期6、星期日我個朋友就係咁嘅經驗咁佢因為佢問我關於係國內嘅置業，因為佢有個衝動，有個誘因佢想去國內置業，因為佢哋響呢個係星期6就會係平時嚟講就想去深圳消費購物咁佢哋唔會即日翻嚟嘅，咁響深圳會住1晚，咁跟住嚟講就去到星期日或者去再遠少少住2晚，咁呢個週期性嘅習慣嚟講已經出現咗一段長嘅時間，咁響佢嘅生活嘅空間裏邊已經喺國內佔咗我哋叫做係1/3時間嘅話，咁佢就係有個自用嘅需要咁我想喺國內真係唔想要咁走來走去，唔想花咁貴嘅酒店錢，就所以打聽問我。咁初衷嚟講，第一就係諗住最緊要最平啦，幾廿萬都好啦，同一般香港朋友咁，因為我對國內都唔認識，咁就響啲 YouTube 上面又睇咗好多啦。咁當其時嚟講，亦都係介紹咗好多我哋響大灣區各地我哋叫好低價，連明星劉永都上深圳買咗啲冇產權嘅公寓咁佢翻嚟就即係我啲朋友幫我協助，就係攞翻個訂金啦咁喺呢個過程中嚟講，我哋見到好多嘅不明朗或者好多負面嘅消息啦。咁有啲朋友早期嚟講，我哋見到全部都係中產嘅啦，就買咗珠海啦。咁佢買嘅樓價唔平㗎，因為相對佢嘅我資產嚟講咧，其實就算係珠海嘅物業300-400萬都可能佢好散資嚟嘅啫咁但係我見到呢班全部係港島區一啲叫中產嘅咁佢點解會買落去珠海咧？其實就係因為佢哋唔了解，亦都係想當年佢哋成日都因為佢中產就過澳門去玩啊嘛。咁佢離澳門近嘅話，咁澳門都咁貴啦，咁響橫琴咁係非常之平喎，300-400萬。咁所以好多啲咁嘅中產買咗我哋叫做係呢啲嘢，佢因為亦都佢有佢自己嘅知識同埋我哋叫做係觀感。但係國內嚟講，其實唔係咁嘅國內嚟講，我哋見到咧，頭先所講咧，流入核心嘅地段有人口流入，有生活配套，有交通配套，有人真係需要我哋叫做去爭嗰啲資源先係資源嚟嘅咁因為喺大灣區裏邊，其實一橫跨你去到珠海、中山，一上高速公路你就見到四面都係平地，四面都係可以起樓嘅地方咁除咗個地方就係深圳裏邊，你見到係所有地方都冇地方起樓㗎啦，要清拆只係啲二手房或者係城中村。呢啲全部要補地價，全部要係好貴嘅地價。去到上廣州，全部都係人
你要喺城中心裏邊起一個建築物，新嘅建築物，亦都係要補嘅，要補成5萬蚊嘅。而家係最新咧收到個文件咧，清拆嗰啲城中村嚟講咧，係要俾行樓梯啊，即係我哋叫幾廿年嗰啲樓啊，補俾佢啊，每平方米啊係補到5萬嘅。咁你諗下呢啲響啲核心地段嚟講點會平啫？補都要補到5萬嘅話，咁再起嘅時候，所以廣州嘅樓未來係我哋叫做係超過10萬係，亦都係好理所當然嘅嚇。咁話翻嚟呢度啦，咁我哋頭先所講啦，講嗰個係交通出行啊咁樣。咁我個朋友嚟講咧，咁亦都跟咗我上去睇唔同地方，大灣區唔同地方咁亦都睇到嗰個分別嘅話咧，咁我叫佢把握機會，因為點解咧？好嘅樓盤、好嘅項目，佢哋喺裏邊咧就係國內就熱銷，而喺我哋嚟講其實係爭分奪秒嘅，因為我哋想如果揀啱地段，就要揀最靚嘅樓盤，而最靚嘅樓盤如果當地係熱銷嘅話，咁最靚嘅單位會唔會輪得你咧？其實唔會輪得你嘅，咁所以就係當機立斷要上去上面現場睇咁有幾個咁嘅朋友咧，都係明白呢個樣嘢咧，所以嚟講係同我相約咗一個時間咁樣就上咗去惠州嚟講咧亦都買咗去深田嘅單位。咁而家嚟講，佢哋嘅生活模式就出行就係每個月就有3-4日就係定時就同太太屋企人上去上邊咁樣。咁我哋見到啦，就係騰出嗰種係生活嘅香港咁壓迫同埋生活咁高。即係叫咁高價錢、咁貴消費響國內能夠可以係享受嗰種生活嘅模式咁我響國內嚟講咧，其實頭先講個交通出行咧，我亦都係響港車北上咁我嘅模式係點樣咧？咁我模式嚟講咧，平時如果假期前嘅話咧，我會揸架車上去，咁同屋企人就係泊俾響我自己嘅停車場裏邊啦。咁泊完之後咧，其實我可以係唔即時揸翻嚟嘅，咁好似喺端午節嘅時候，我知道喺個道路上面會塞4-5個鐘頭，你會唔會揸？咁我直情就喺廣州南站買張高鐵飛，將架車泊咗我嘅屋苑樓下，咁我就買張高鐵飛，45分鐘200幾蚊，我慳咗時間。我第二日翻工嗰日早上我先搭呢個高鐵落嚟，咁係非常之方便咁因為你有嗰個我哋叫做係資源可以做到呢樣嘢。咁我要再上去嘅時候，咁我可以再搭高鐵上翻去廣州裏邊咧，我攞車。咁我有車嘅時候，我就可以響周邊嚟講咧做我嘅嘢，同埋生活出行。而家國內一定係有車嘅，一部唔夠2部咁我喺惠州有1部，亦都泊咗我停車場裏邊。所以我響而家響去惠州嚟講咧，咁我翻去就係卸低啲行李咧，咁我就攞車去第度噶啦咁而我響惠州嘅周邊朋友，其實而家已經開始一個習慣，就係點樣咧？佢哋係預早半日去到上咗去惠州，其實卸低啲行李咁佢好似我哋預3-4日嘅話咧，咁我哋用呢個係頭呢個係2日咧，我哋就揸車自駕咧，就喺周邊城市裏邊玩嘅咁響呢個係我哋去到呢個河源啦，亦都去到南昆山啦，再上到去上次就上到去呢個係韶關啦。咁都係揸車，韶關由呢個惠州揸車去韶關咧，其實係大約2個幾3個鐘頭嘅啫，咁都未出到廣東省，未出到廣東省，咁但係可以去到我哋叫做風景宜人嘅地方住酒店咁樣，咁所以嗰種生活質素已經係同我哋叫做一般嘅朋友要咁擠迫，下下都要響深圳裏邊打圈，去來去去都係福田區，去來去都紅山區，或者啲朋友去來去去都係珠海華發商都。逛2個圈就冇啦，咁而家好多朋友叻咗嘅就係咩咧？去完珠海華發商都就而家開始上去廣州，而家先開始上啦，先再去認識叫佛山。佢哋如果去到佛山、去到廣州之後，哇！原來佛山、廣州係咁嘅喎。嗱，好多香港朋友就係未離開過珠海、未離開過中山，就去一上到去佛山就原來佛山係咁嘅，廣州係咁嘅，完全係2回事嚟嘅。因為我哋叫做啦，即係一個係1線城市，一個叫做準1線城市，同相比一個3線中山城市，同埋珠海一個2線城市比較，你就知道嗰個氛圍。所以我哋要行多走多，係對我哋響呢個係眼界方面係能夠係增加我哋嘅判別力咁而一啲叫區位性嘅嘢咧，就要再去同我哋去慢慢研究同埋咧就係
真係投資一定要做好多功課嚇。咁我哋見到所有嘅投資者都係會做好多功課嘅。咁我哋睇翻啦，嗱呢度睇翻嚟講咧，就係港珠澳大橋嚇。港珠澳大橋嚟講，其實教識咗好多人就係咩咧？自駕遊嘅駕駛者好享受國內嘅駕駛生活，但係無奈就係因為佢嗰部車咧係港車北上係離唔開廣東省嘅。咁其實我覺得係折衷方法，因為我係已經響橫跨咗呢個時間空間，我已經係上國內就換車㗎啦嚇。咁所以如果你係想你嘅自由空間我哋更遠嘅話咧，亦都想享受駕駛樂趣咧，其實真係要喺國內咧。要將部車擺低，而去租另外一部車嚇。如果係有啲朋友佢哋係冇停車場嘅，咁我哋有停車場可以提供俾佢嘅，咁相當之便宜嘅啫。如果你係喺國內出咗部車嘅話，可以擺喺我哋嘅停車場裏邊。喺廣州南站一到嘅時候，你就即時可以去攞翻你部車，咁唔使攞部車。其實我覺得。如果係往來一個點對點嘅話咧，如果要三個鐘頭以上咧，其實我想坐高鐵會舒服好多，因為咁高鐵啊，我係大約係一個鐘頭以內嚇，咁我唔需要喺個車裏邊嘥，又要高速公路費，又要有錢又要精神咁呢個道理就係我上次就去到呢個係大理，咁我揸車翻嚟呢個係。佛山嘅話需要4日時間，我要稅中途裏邊嘅食宿同埋高速公路費同埋燃料費，我係將部車寄咗去揾人拖翻嚟，我自己搭高鐵10個鐘頭之後已經去到廣州南站，非常之方便。所以大家咧，其實我哋各適其適嘅出行模式咧，最緊要適合你咁亦都玩得開心咁喺呢個情況之下，我見到好多朋友揸港車北上，其實就開始好興奮。即係好似探到式咁，如果我知道幾多嘢嘅，我就同大家去分享，因為我係中意去到處玩、到處去食嘅咁亦都經常分享。咁關注我哋嘅頻道就會睇到㗎啦咁大家都好辛苦我覺得塞車好辛苦，所以我上次一見到預判到要塞成4-5個鐘頭嘅車嘅話，我即時將部車擺喺我嘅停車場裏邊，我唔揸啦，因為港車北上有30日嘅，我部車而家仲喺佛山有30日。咁我何必咁心急要去揸翻嚟？我搭高鐵翻嚟，下次上去攞咪得咯，係咪先？所以呢個點對點係好緊要嘅咁免除咗呢個咁嘅焦慮香港人用腳去投票，呢個係俾陳國基之前，我已經係發咗一啲我哋叫做個大趨勢講俾大家知道咁我唔係話成日都去 sell 啲朋友去買樓，其實我係見到個時代嘅大趨勢，其實有好多嘅機會係人生裏邊一次嘅啫，係翻唔到轉頭嘅。咁我自己已經做咗，我已經係實行緊嘅話咧，咁我將我嘅心得係喺呢分鐘去講俾人知道。好似喺呢個係2019年嘅時候，股票市場去到301點，我叫啲人喂快啲走快啲走冇人聽咁去到達到落嚟而家19000點，係咪先？咁其實唔會翻轉頭，嗰刻就係嗰刻嘅嘢，係咪咁好多時我哋響2018年、2016年，我哋買車位嘅時候15萬香港，一落過叫啲人要，冇人睬咁過後之後，響呢個2年之後升咗6倍，咁我哋就走貨啦，響2018年走貨咁你話啦，嗰個機會會唔會再翻轉頭？個個都話喂，我早啲識得你但係當時講俾你知嘅時候，個個都好似話：喂，你為咗咩？其實老實講，我哋做個車位佣金都係得個1500蚊。最賺錢嘅時候，你買一年已經升值10幾萬啦。最賺錢邊個投資者永遠都係最大嘅利。如果喺呢個係投資角度嚟講，所以我心理好唔平衡嘅。如果自己唔持貨嘅話，明白咩叫心理好唔平衡我賺1500蚊，你賺10幾萬，輸咗就話我贏咗就話自己，係咪先咁好唔平衡嘅。咁大家就係向呢個方向。咁我哋見到9+2大灣區裏邊咧，其實我哋分享下咧，其實我就咁講啦。第一要有車位，第二就有住宅。咁你第時嘅出行嚟講咧，就唔係響香港咁樣點對點咁樣咁辛苦、咁勞碌啦，係嘛？咁可以做到呢個係咁嘅我哋叫出行動作啦，咁樣咁響呢個咁嘅享受大灣區嘅生活嘅過程中嚟講咧，其實我可以好多嘅分享咁以時並進，同大家一齊去我哋叫做每日息息相關關於生活嘅嘢，無論投資，無論係市況，無論係政治各方面，我都會同大家去息息去分享嘅咁多謝大家。